哋定期都有啲教學嘅。哦，麻煩晒，麻煩晒。我可以咩嘅？我諗下有冇，我諗下點樣剪有機會，有機會嘅真係唔。收到，收到，收到。我哋繼續嗱，大家免威啊，因為唔免威會好。咁我哋講一講，其實我哋去技術分析之前啦，大家睇到啲我想問下可唔可以我想問下可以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下可唔可以教多次嗰個止賺嗰度咧，大概點樣操作？因為我頭先試過實際操作一次嘅時候，我係見到我係止賺2同3嗰陣時個合約係失敗。止賺失敗？或者你可以截圖 send 張圖俾我哋睇下咯。其實你止賺嘅話，其實你想分批止賺嘅話，其實喺撳呢個分批 pick 倉呢度。咁你個 percentage 要 set 翻啱咯，因為你 total 100%。咁你50%，你可能止賺1嘅時候 set 50%，止賺2嘅時候 set 25%，止賺3嘅時候 set 25%。咁加起身要100咯。如果你超過100咧，就會失敗咯。即係你見到隔離呢度有寫住幾多 percent 幾多 percent 嘅。咁如果你超過咗100% 嘅話咧，就會失敗，就會顯示失敗。我哋試下咪啦，係啊，試下咪啦。你個失敗係咪呢個意思啊？即係例如我呢度超過100%，等先，點解重新再講？失敗嘅今次，啱啱有失敗咗，然後你或者你可以截圖，可能 DM 我咯，我再教翻你點樣 set 咯嚇。好啊，唔該你，唔該你。係啊。我哋下一 part 先。咁我哋咧就講一講先。去技術分析之前咧，其實有樣嘢都好重要嘅，係倉位管理啊，倉位管理。咁其實倉位管理好簡單嘅啫，即係你唔好 all in 啊，你控制你每一注嘅大細啦，咁你就唔會咁快，唔會咁快輸晒啦啊，唔會咁快輸晒，或者可以慢慢玩咁樣咧，就可以慢慢個倉位就會成長啦，慢慢賺錢就會嚟多咁樣啦，個倉位慢慢滾上去咁樣 OK。即係教呢個其實即係教呢個其實就係想大家唔好成日 all in 啊，唔好一注過咁樣啦 OK。咩叫倉位管理咧？即係大家可能話，我勝得咁高，即係大家可能有啲勝得好高啊！見到嗰群入邊都有啲朋友就係咁贏錢啦，勝得好高。我覺得可能我勝得咁高，點解？哇！我要做倉位管理，我下 all in 咁，我好快滾上去嘅啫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個例子啦。OK，我當你呢個係7成勝率啊，7成勝率其實喺我哋做 trade 啦，即係做交易嘅世界入邊已經好高噶啦。做交易嘅世界入邊已經好高啦。OK。咁但係咧，你可以見到就算你連贏7場，OK，之後你輸咧，只要你係 full all in 嘅話咧，基本上你輸一場咧，你就收檔啦，你就收檔 OK。所以咧所以我哋一定要將啲注碼分開。我哋每一注咧就可能落成個倉位全倉，你1萬 U 可能落1000 U 嘅止蝕咧，咁就已經好多啦。OK，咁你打上其實都好快啦，就唔使下下 all in 嘅。如果下下 all in 嘅話，其實咧就真係好快就死嘅。OK。就算你90%勝率，95%勝率，只要你輸一注下咧，咁就玩完啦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控制好自己注碼啦，一注一注慢慢咁樣玩啦，就唔好一次一槍打晒。好，咁我哋可能會問，頭先個標題可能係話心態同埋倉位管理。咁心態同埋倉位管理其實係咪有冇啲咩關係咧？其實有嘅。其實有時你個倉位攞得太大咧，大到你自己控制唔到咧，咁就會影響你嘅心態。咁呢個操作就會變嘅。可能嗰張單本身贏錢嘅，本身可能要去到 TP 嘅，就因為你個倉位太大，你驚啦，輸少少驚啦，咁你就早走咗。咁我張單咧就 TP 都賺唔到錢啦，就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講下錯誤嘅做法，但係咧每一張單都 all in 去均價啦，每張你有1萬 U，你就攞1萬 U 嘅止蝕咁樣去打啦，咁好快玩完啦。頭先講到點解啦 ，OK， 就算好高勝率咧都好快玩完 OK。好，第二樣嘢就係你一開嗰陣時，可能贏少少錢就覺得好犀利啦，
自己好犀利啊，就全職去炒呢樣嘢啦。跟住點知發現可能一開始係運氣咁樣樣，OK。咁然之後贏到錢，咁你個生活受到影響啦，咁就唔係咁好啦，OK。第三樣嘢就係可能係本金影響生活，可能你嘅本金可能係借翻嚟嘅，去窿翻嚟嘅咁樣樣，OK。咁樣輸晒咧，咁啊又影響到生活，咁啊唔太好啦，OK。個心態都係差啦，OK。第四就係咧，可能你持倉過多，有時你會問我，可能話我明明一張單可能都係落5% 嘅啫喎，但係點解我都輸得咁快嘅？咁可能就係因為你太多張單啦，你每張單5% 嘅止蝕，但係你可能一次過攞住10張單嘅，咁你輸一次就已經輸咗50% 嘅倉位啦，一晚已經要輸咗5000 U 啦，咁啊輸係好多 ，OK。只要你錯一邊嘅趨勢咧，錯一次趨勢咧，咁你又輸好多啦，OK。所以呢個都係最好唔好啦，OK。例如你每一注每一張單係5% 嘅止蝕，或者10% 嘅止蝕，你可能最多一次攞1-2張單咁就 OK 啦。咁正確嘅做法咧，即係我就唔會話叫大家可能每一注都好細好細咁樣啦，但係就最好首先就係嗰啲本金咧就唔好影響到你生活先啦 ，OK。然後你亦都唔好全職去炒合啦，可能係一邊返工一邊學啦 ，OK，當係副業咁樣去發展啦，咁就好健康嘅成件事 ，OK。跟住控制持倉量啦嚇，每次攞2張單就好多啦，咁樣啦 ，OK。然後每一張單輸咗之後都有得追 ，OK。可能你每次輸5%咁，你之後追翻到簡單嘅啫 OK。但係你每次輸50%，每次輸100%嘅話咧，咁你就追唔翻啦，就死咗啦 OK。所以就絕對就唔好咁做啦 OK。大家都要有啲倉位管理嘅心態啦，有啲倉位管理嘅諗法 OK，就唔好鋪都 all in 啦，唔好鋪都晒單咁樣啦 OK。咁我哋其實做倉位管理都有啲方法可以教俾大家，咁我而家都會去教俾大家。即係你其實做好倉位管理嘅話，你可以玩好耐時間都唔會死，甚至乎係長期都有賺錢。OK。好，咁我哋會了解呢幾種倉位管理啦。第一式就係玩玩收支大法啦，第二式就係均倉法，第三式就係百分比嘅倉位管理法啦。第一式就係玩玩手指大法，其實你可能平時去賭場過大海都會見到啲人係有啲策略喺度賭錢嘅，咁呢啲策略係會令到佢長期嘅期望就係淨啦，係贏錢啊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我哋做 trade 都自然有好多呢啲咁嘅策略，更加多呢啲咁嘅策略啦。咁呢啲策略可能你哋會喺網上面學到好多啦，或者自己研究到好多策略出嚟啦。OK，好，但係呢啲策略其實你可能學習完之後，你自己都未用過嘅，咁你係咪又一定要去用真錢去玩咧？即係你直接1萬呢個本金，用得1萬呢個本金，直接用1萬呢個去玩咧？其實係唔應該嘅。所以其實你學完呢啲策略之後啦，即係自己研究咗一套策略出嚟之後，你應該係用模擬倉啦，甚至乎係用一啲比較細嘅倉，可能1U 一張單嘅止蝕，0.1U 一張單嘅止蝕咧，去長期測試可能100張單啦咁樣樣啦。OK，跟住你發現哇可以贏到錢喎，咁你先真正去用你嘅實倉去玩。OK。呢係第一步啦，係啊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可能研究到啲新策略，可能咁啱嗰幾張單係賺錢嘅，咁你就信咗佢啦。咁你信咗佢之後，跟住你發現，哇！你之後開到第5、第6張單嗰陣，哇係咁止蝕咁止蝕，哦原來呢個策略係盈利唔到嘅，咁就大鑊啦嘛。咁就好鬼大鑊，你啲本金都冇晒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復測唔到啦，係咪先 ？OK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去測試啲策略先，自己測試下先，復盤下先，再去做咯。好，哇！當你發現，哇！你呢個策略話贏到錢喎，100張單、500張單都長期盈利緊喎，咁嘅時候你就可以開始用真錢去玩。咁真錢點樣去玩咧？第一式就係你可以用均倉法。咩叫均倉法？即係例如你有1萬美金嘅本金啦，你每一張止蝕都落100U。OK，咁你輸100次就玩完啦。每一張單都100U，無論你贏幾多錢、輸幾多錢，你嘅本金都係100U。每一張單每注都係100U。OK，可能贏到可能15000U嘅，咁你咪加大本金150U。可能贏到20000U嘅，咁你加大本金用200U一張單咁樣咯。OK，就咁啦。咁呢個倉位管理法咧，其實都已經係非常之健康啦。OK，咁大家其實都可以參考下。即係如果你係想快速去累積你本金嘅滾倉嘅，你都可以用呢個均倉法啦。可能你有1萬嘅，可能你每張單最多落500U好啦。咁你玩20，咁你連續輸20次，或者你連續輸20次先玩完，咁都其實都相對上啱啦。咁大家最好即係都係參考下呢啲咁嘅
貨幣管理方法啦，就唔好一張單5000一萬咁樣咧，咁就好快玩完啦。OK。第二嘢就係百分比大法，咁百分比大法就係你每一張單都係固定嘅百分比去開單啦。即係例如你比如好似每1萬 U 嘅用1%，用1%去開單啊，即係100 U。咁你輸到多翻9000 U 啦，咁你都係用1%，即係90 U 咁樣，即係用個 percentage 去開啦。OK。OK。咁呢個百分比大法，即係假如你升得好高，好穩定嘅，咁其實你滾倉嘅方法係會高過頭先嘅分倉法。OK。點解？因為你當你嘅本金越嚟越大嗰陣，其實你每1%啊，或者你每5%啦，每10%啦，都係會比一開始本金大，係咪？你1萬 U 你開1%咁樣，你賺到可能係11000 U 啦。咁你嘅1%就係變咗做180 U，咁你自然你嘅賺錢嘅速度都會更加快。OK。咁呢個有咩缺點咧？缺點就係當你輸得太多嗰陣，你都好難去回本。回本就真係就咩啦嚇，會難過分倉法嘅。咁大家自己去做取捨啊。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啦，記得先測試好你嘅策略，再去用呢啲倉位管理去做單。OK 嘛？咁你先可以長久喺度賺錢嘅。OK。我哋記得都唔好 all in 咁樣啦。OK。咁呢我哋即係好簡單同大家講下啦，即係希望大家可以長長久久咁樣生存喺度啦，健健康康咁樣啦。OK。就冇咁容易死啦，冇咁容易爆倉。OK。係頭先講咗。好，咁我哋就講完我哋嘅倉位管理大法啦。咁今日都會想帶大家睇下圖。咁呢度其實大部分咧都應該係新手嚟，我冇睇錯啊。咁我哋都會簡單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幣圈嘅一啲睇圖嘅形態啊，一啲技術分析咁去同大家講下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大家覺得哇今堂睇完之後好鬼過癮喎，好過癮咁我哋就會定期教學啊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學習啦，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同我哋喺呢個幣圈度一齊暴富啦，一齊賺錢啊。OK 啦，好，咁我哋首先簡簡單單咁樣講下啲形態先。好。咁其實我哋幣圈咧，你有時睇嗰啲 K 線圖咧，紅綠色，你可能唔知嗰個方向係點啊，係睇升啊，定係睇跌啊，定係點啊咁樣啦。我哋其實幣圈無論幣圈又好，咩市場都好，我都有啲 K 線嘅形態可以俾大家睇到。OK。咁呢啲 K 線形態咧，其實都適合新手去學，適合新手去學。好。咁我哋想睇一睇啦。OK。咁第一個形態就係頭肩形態。好，咁我哋頭肩咧有頭肩頂啦，同埋頭肩底啦。咁實你見到佢就好似一個人咁樣啦，有兩個膊頭一個頭咁樣啦。OK。就組成咗一個頭肩頂啦呢度。OK。好。錄低翻俾你哋。原來咧DC 直播咧最多50人睇嘅啫喎，多過50人睇唔到喎。但係唔緊要，我錄低。所以咧，當睇唔到人咧都唔緊要。稍後佢講完直播咧，我之後再剪翻，再俾大家睇。你可以繼續㗎啦。辛苦晒群主啊！好，咁我哋即係我會好盡量簡單地咁樣去講晒我想同大家講嘅形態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轉翻我哋 K 線圖嗰度啦，去同大家講下少少嘅例子咁樣咯。OK，少少嘅例子。OK。好。咁我哋睇一睇先。OK。咁我哋而家第一個形態就頭肩形態啦，見到好似一個人咁樣啦，有兩個膊頭一個頭咁樣啦，兩個頭一齊，有個頭一個頭咁樣啦，左右膊頭加一個頭咁樣啦，就係一個頭肩頂嘅形態。咁當形成呢個形態嗰陣，你睇上面嗰啲形態嗰陣咧，佢哋會有個頸線嘅，個頸線喺呢度。咁當別穿頸線嗰陣咧，就係代表一個睇跌嘅形態形成咗啦。出現頭肩形態。